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做一個自製辣椒油，哇！真係好好味嘅呢一個。嗱，呢個自製辣椒油咧，今次咧我就會配一個豬肉撈丁，可以當係晚餐，亦都可以當係宵夜，好正好正好正！即刻開始。嗱，我哋呢一個自製辣椒油咧，唔係一啲要浸好耐啊、煮好耐嘅辣椒油嚟㗎，係用嚟咧，你可以叫做頂住檔先嘅辣椒油。不過咧就係自己做，咁我可以擺喺個樽入邊。如果扭得實嘅話，放喺雪櫃咧，可以放2個禮拜嘅嚇，最多係2個禮拜嘅啫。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呢個頂住先嘅辣椒油咧，已經係好正㗎啦。咁啊，於是乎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嘅。不過喺整辣椒油之前咧，我哋要搞個豬肉先。好啦，嗱個豬肉咧，我哋就要醃一醃佢嘅。好，揾個兜先。嗱，呢度嘅豬肉放喺兜度啦嚇。我哋用啲咩醃咧？少少鹽啦、糖啦、薑。啊，唔係喎，呢個係蒜，呢個先至係薑。唉，算啦，真係算啦今次。好，撈佢先。嗱，我呢一個攪碎咗嘅豬肉咧，我就喺街市買嘅。咁我就同佢講咧，就加啲肥膏，咁啊，梗係想好食啲啦，係咪先？跟住咧，我哋落少少木薯粉，撈好咗之後咧，嗱，保持衛生啦，天氣咧就開始暖啦嚇，我哋咧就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先。搞掂咗個豬肉之後，我哋就開始做辣椒油啦嚇。OK。介紹下啲材料先，哇！嗱，呢一個辣椒油咧有2款油嘅，首先講一講啊，咁啊就有一個普通嘅粟米油啦，咁啊然後咧我啊中意加啲芝麻油，咁啊香少少嘅。嗱，辣椒方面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叫做 red pepper flakes， 咁啊一啱賣嘅，咁啊通常咧都係啲大型超市啊都有得賣嘅，咁啊你唔好睇笑啊，有啲人可能都睇吓，呢啲係外國人嘢都唔辣㗎啦，你試過未先？唔好講笑啊！呢個咧都真係幾辣㗎嚇。當然，如果你中意用新鮮辣椒嘅話咧，都可以。不過咧嗰個保存期咧就會大大降低咗㗎啦嚇。咁啊，所以你諗下啦，跟咗呢個試下先。你唔中意嘅話咧，你自己可以落新鮮嗰啲細嘅指天椒油 OK 嘅嚇。好，跟住咧我哋就有啲花生啦，同埋有啲咁多糖啦。跟住咧。我中意放啲豉油喎，點解我要放啲豉油呢？嗱，呢一個呢，有名俾你叫頂住先辣椒油，其實呢，就係方便呢。譬如話你平時食嘢啊、撈飯啊、半夜撈個公仔麵啊咁樣就有埋鹹味，咁你就咁撈落去呢，就咁食都 OK 嘅。當然，如果你唔中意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呢，你可以唔落呢一個豉油嘅，冇問題嘅嚇。OK，但係我又覺得又係嗰句啦，跟咗先啦。你唔中意，你咪自己改咯，係咪先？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方便你去食嘢嘅辣椒油。OK，咁我哋繼續咯。好啦，拎開佢哋先。第一樣要做嘅嘢咧，我哋要切一切啲花生嘅。好啦，你可能會突然間問吓，切花生？不如我哋中碎佢啊，揼碎佢咪仲易？點解我要切咧？有原因嘅，因為咧我唔想嗰啲花生咧太碎啊，太碎咧你食嗰陣時咧你食唔到個花生。我中意有啲花生嘅脆口咬到㗎嚇，咁樣咧就會好味啲。啲太碎粉狀咧 ，no cannot 嘅呢一個嚇。OK， 好啦，切碎個花生之後咧，我哋要做第2樣嘢咯噃。我哋咧就要揾一個大嘅兜，然後咧裝住呢個辣椒碎啦、少糖啦，跟住咧個生抽嘅，然後我哋咧攪勻佢嚇。好啦，咁你可能問：咦，你咁少嘢，我哋可唔可以用個細啲嘅兜啊？咁樣嗱，又係有原因過用個大兜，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就會倒一啲滾油落去。咁如果你用個太細嘅兜咧，有機會裝唔晒，咁啊大劑啦。第二，大啲嘅兜咧，你滾油倒落去咧，佢有液體啊嘛，就會炸晒出嚟㗎啦。咁如果你唔係一個大啲嘅兜咧，咁你真係可能炸到周圍都係嘅。咁於是乎咧，大啲嘅兜咧可以盡量遮到啲油，唔好彈到周圍都係啊。OK， 記住呢樣嘢咯喎。好啦，攪勻勻咗之後咧，我哋就落呢一個芝麻油啦噃。
攪勻勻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去煮下嗰個油同埋花生噶啦。OK。喺煮呢個辣椒油之前，我哋攞我嘅秘密材料出嚟先。Bam！ 啊，唔係 Bam 啊，係橙啊。Orange。咁我哋會加咧一塊橙皮落去嘅。咁點解我哋會加橙皮落去咧？因為咧呢一個橙皮咧可以將嗰個辣椒油咧嗰個味道係提升㗎。因為咧佢入邊咧嗰個橙皮有一啲嗰啲叫做 citrus oil 啊，都係油嚟嘅，可以入落呢一個辣椒油入面逼佢出嚟一陣煮嗰陣時，咁咧就會有陣幽香喺度㗎嚇。OK。咁我哋點做咧？我哋咧就揾一個 Y 字刨啦，然後呢個橙就當然洗咗啦，然後輕輕咁樣，唔好太大力啊，就刮一塊皮出嚟，就係呢啲啦。OK， 然後凍鑊放落去，跟住咧煮辣椒油咧，其實咧基本上都係凍鑊落嘢，然後用一個好慢嘅火咧去逼嗰啲材料嘅味道精華落嗰個油入面嘅嚇。OK， 咁我哋倒嗰啲花生落去先，跟住咧我哋就倒呢一個粟米油啦，跟住我哋就開火，然後咧就我諗基本上較一個最細嘅火，等佢咧自己慢慢煮。咁我哋讓佢煮幾耐咧？就5至到8分鐘啦，視乎你嗰個器皿嘅傳熱能力啦，同埋咧你嗰個叫做細火咧究竟有幾大啦。OK， 咁咧我屋企咧就會用最細嘅火，咁而呢個傳熱係快嘅，因為咧我呢個係一個鐵鑊嚟㗎嚇。OK，咁我哋等佢慢慢咁樣喺度煮啦，5至到8分鐘。OK。好啦，嗱，我而家咧用最細嘅火咧就煮咗佢7分鐘㗎嚇，咁你會見到咧個橙皮咧就會開始咧就係有啲深啡色出現咗啦，咁因為炸咗一陣啦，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啲花生咧就會喺側邊咧有啲泡泡咧，即係 bubbles 咧就會浮出嚟啦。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咧就啱數㗎啦嚇。OK， 咁咧你就喐一喐嗰個花生同埋啲油，然後咧你就熄火，跟住咧。嗱，小心啲啊！呢一度我哋要將嗰個油咧就倒落去我哋頭先撈好咗嘅呢一個辣椒碎入邊啊嚇。OK， 咁我哋而家倒過去噶咯噃。好，嚟啦，都唔係好炸啫。OK， 啊，刮埋啲花生落去，好香啦！我已經聞到有啲辣味湧緊出嚟啊，真係都幾犀利嘅喎。好啦，跟住咧我哋攪一攪。我哋而家咧再由佢等佢攤喺度一陣先嚇。OK， 咁跟住咧我哋就去煮我哋嘅豬肉咯喎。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炒豬肉啦。同一時間咧你就煲定一個熱水，咁喺呢邊嘅嚇。我哋咧就揾定一個即食麵。咁如果你覺得哇喺兩樣嘢一齊做啊，我頂唔順喎咁樣，你可以炒咗個豬肉先嘅，跟住咧再煮個麵。不過咧就嘥啲時間咁樣啦嚇。OK， 好啦。我而家咧就燒一燒熱個鑊先，我放個電落去啦，因為好快㗎咋兩樣嘢都。好啦，鐵鑊嚟講咧，呢個都好快啦，已經落啲油啊，再少少得啦。好嚟啦，同一時間搞下個麵先。嗱，公仔麵咧，我哋咧就係煮大概7成熟就得啦嚇。OK， 好，我覺得麵已經搞掂啦。咁啊，避免咧呢一個麵咧太腍咧，我啊倒咗啲水佢先。加啲酒，等佢香啲先。好啦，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跟住咧，我哋就將呢一個辣椒油，我哋頭先咧做起個辣椒油咧，攪勻佢先。咁個豬肉嗰度咧可以閂細啲火啦。嗱，而家咧我哋就擺啲落去啦。跟住嗰個公仔麵，然後你基本上咧就係撈一撈佢嘅啫。哇，好正啊！搞掂噶啦。剩低咗個辣椒油，你可以放喺一個玻璃罌入邊扭實佢，然後咧放喺雪櫃，咁啊可以咧放2個星期嘅嚇。咁啊慢慢嘆下你。而家咧即刻嘆咧就係要試下呢一個，哇！自家製辣椒油肉碎loading 啊！一流，好味。
嗱，我覺得呢一個辣度咧，其實係屬於中間嘅啫。如果你想辣啲嘅話，咪放多啲辣椒碎咯。咁啊，如果你想有麻味嘅話咧，你咪放呢一個花椒落去咯，一樣咁做法嘅啫嚇。咁啊，呢一個辣椒油咧，希望你都可以有啱咧，放喺雪櫃度，隨時宵夜攞嚟。哇，咁啊正啊，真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繼續食。